今日咧嚟到2025年嘅6月13號，大家好，我哋台投資百科 Tony Sir。首先咧喺Part 2啊，我哋講咧就係恒生指數嘅情況。恒生指數咧就即係而家係跌咗216點啊，咁咧就差唔多收市時間啦，因為咧就應該有啲些許時差，咁咧就好快咧就仲有一日咧一兩日咧我哋就恢復正常啦嚇。咁咧就我哋睇睇咧恒指嘅情況啦。咁由於嗰個似乎咧就係嗰個貿易談判咧對於中國嚟講咧，似乎個關稅好似略高一啲，咁所以咧可能中間對於即係美方咧都有啲讓步，咁啊比想象之中咧就冇咁強硬喎，即係真係埋到去傾嘅時候咧，可能即係中國某啲位咧真係讓咗俾美國，咁但係咧就55% 嚟講咧，係唔係真係好 surprise 咧？咁又唔係，因為之前咧 Trump 都講60%，咁如果佢即係要堅持加國內，因為佢呢個稅咧係其實加俾美國人民嘅，就唔係加俾中國嘅，因為中國嘅產業鏈其實都係好全啦，同埋咧你冇咗佢都唔掂。咁所以嚟講咧，你加咗之後，啲人都係照買喎。就算你買越南買咩都好啦，其實你都係買中國，因為越南都係有啲嘢都啲原料都喺中國度嚟，然之後咧加工mark up 咗之後再 send 去美國咁解嘅啫。歐洲都係一樣嘅啫。咁所以喺咁嘅情況底下咧，其實最後嗰個稅咧都係加俾嗰啲最後嘅消費者啦。咁喺咁嘅情況底下咧，其實唔係話中國要付個關稅太多，只不過係話咧啲人會買少咗中國嘢，買少咗中國，咁就影響有幾多啊？咁而家咁樣睇嚟講咧，之前咧就高盛同埋咧就係啲大行Morgan Stanley 都做過一啲預測嘅，即係如果個關稅係大概50-60% 嘅時候咧，對於中國 GDP 可能會少1%。即係會少咗1% 以上1至2%有可能嘅，或1點幾個 percent。咁而似乎嚟講咧，中國咧係有能力即係有咁嘅工具去刺激翻內需，或者係刺激翻個經濟咧，去彌補翻呢1%。可能彌補唔晒嘅，可能彌補唔晒，可能嚟到一半到咯。咁到時睇下佢刺激措，即係仲有冇其他嘅刺激措施啦？當然，咁但係而家喺而家嚟講咧，可能刺激得一半到咯，即係而家估計啫嚇。咁但係咧，某啲行業咧，其實咧喺中國嚟講咧，係完全唔關呢個關稅事嘅，即係以而家咁嘅低息嘅環境，好多行業其實係會係 OK 嘅，即係喺雖然個 GDP 係個增長可能會放緩啦，咁總體嚟講啲人賺少咗錢咧，或者係啲人民個錢少咗咧，其實咧即係賺少咗錢咧，對於整體嚟講係有影響嘅，一定係。但係個問題就係咧，有一啲係特別一枝獨秀嘅，或者特別係受個低息環境影響得好比較大嘅咧，譬如好似生物科技醫療咁樣嗰啲咧嚟講咧，對於嗰個關稅嘅影響咧，亦都係有限。所以見到呢排啲醫療股好犀利啊！咁另外咧就係嗰啲內需股啦。咁其實呢一個咧亦都係中國嘅契機嚟嘅，即係我覺得係契機咧，就係話你都要擴個內需啊！即係因為你都要，即係好似Scott Bessent 咁都話你，喂，你做得太多，我消費得太多，點解我哋唔 rebalance 一下咧？咁即係其實咁中國都係需要 rebalance 嘅，咁當係一個機會咯。咁但係當然，喂，而家中國裏面人都冇錢㗎，消咩費咁點擴咁？你唔係叫你擴到由30幾40% 去到直接去到70唔係一下子咁你都要萬事起頭難，係咪都要開始㗎？咁你30到尾或者40，當你40啦，40幾你去到45得唔得？加5%，
咁你每年做啫嘛，from now on 咁好似你都要好似彈鋼琴咁練啊嘛，即係一日慢慢一日咁轉，一日咁去嘛。咁起碼你都要 kick off 呢個 process 啦嚇。咁但係整咗好耐喎，之前都即係都搞唔掂喎嚇，就因為之前你太依賴出口咯，都仲係即係有得做就做咯，咁唔好理啦。咁唔係咁必須嘅時候咧，唔係生死存亡之秋咧，都唔逼你行啊嘛。咁但係而家生死存亡之秋啦嘛，咁你咪要咩咯？你咪要逼你做嘢啦，係咪都係？咁都係有好處嘅嚇。咁但係我覺得對於中國嚟講都係一個機會嘅。咁但係有問題啦，個股市咧，大家淨係關心而家短線嘅啫，即係短線個市會唔會冧落去啊咁樣啊？嗱，中長線仍然好 positive 嘅，即係對於中國嚟講，我覺得中美競爭格局嚟講咧，中國會贏啊！而家似乎中國贏緊啦嚇。咁但係點解要55%關稅啊？咁但係55%關稅其實美國收自己人民嘅啫，其實就係咪？咁但係同埋中國嗰個議價能力咧，喺嗰個外貿嗰度咧都唔係可以完全無敵啊，因為始終你俾錢嘅都係美國啊嘛，人哋中意要俾幾多你都好難阻止到佢啊。你一係收佢多啲10%啊，或者係稀土上面啊，但係稀土佢都係好難去維持，因為美國都有好多牌嘅。其實咁咧咁嘅情況底下咧，嗰個市咧有可能挑戰呢條斜線啦，啱啱畫出嚟呢條啊，即係有可能挑戰呢條。如果對穿咗嘅話咧，咁就可能要回多些少，但係你又唔回得好多嘅，因為你唔係好多嘢，即係唔係話個經濟全面崩潰咁嘅嚇。我自己即係見到好多外貿商咧，就算即係而家50%關稅啊，50-60%關稅，佢哋都照入貨，而且啲生意係冇差得好緊要。只要美國經濟唔係太衰嘅時候咧，佢50-60% 嘅關稅咧，其實係成本上50-60%嘅，佢哋都要硬食嘅。反而我覺得對嗰啲美國嘅入口商係打擊重大。對於中國打擊係有，但係咧，中國都預咗要承受呢一樣嘢。但係如果萬一個市場反映呢一個咁嘅情況咧，即係可能會跌穿呢條線嘅話咧，有機會會落翻嚟呢啲位，有機會落翻嚟呢啲位，即係成個升幅嘅38.2%啊，咁都有可能。但係咧，我覺得都冇咁悲觀嘅。嗱，我哋睇咗條20天線會唔會頂住先啦？好冇？先唔好隔離住。如果頂得住再升嘅話咧，有機會仲衝高位嘅。我唔覺得太差咧，即係其實即係只要美國方面肯承受嘅，照買咯。嗰陣啲人印銀紙啊嘛，你見到佢啲財政赤字某呢個都係咁肥嘅。咁嘅情況底下咧，都係揸美元嘅埋單嘅時候咧，其實未必太差嘅。嗱，我哋睇睇咧，就係國企指數啦。國企指數嚟講咧，都係一樣。但係咧，國企一直都好硬嘅，佢即係升呢一段都升得好好啊。咁而家落翻嚟嘅時候咧，可能睇下有冇 support 啦，觀察佢落嚟嘅時候有冇 support，有冇呢條線有冇 support。如果佢有 support 能夠咬翻轉頭嘅話，就冇事啦，可以繼續升嘅啦。但係如果跌穿咗嘅話，可能就會跌38.2。另外咧就係嗰個恒生科技指數。恒生科技指數咧就懟咗落嚟，咁可能形成咗一個咧格局咧，就係上落市嘅格局，形成咗一個上落市嘅格局。但係我最終都係應該升嘅，暫時嚟講都係咁睇。跌咧都唔跌得好多啦，就算佢懟落嚟呢度位咧，都唔跌得好多，總有一個位去 support 佢咯嚇，唔跌得好多。因為即係中國進步係 tech 嗰啲嚟講咧，個估值一來唔貴啦，二來咧真係好多錢啊！依家同埋啲 IPO 一路嚟緊啦。咁當然咧，你係要你班友有好多錢落嚟嘅時候咧，就好吸水啦，梗係。
咁就趁機啦，係咪先？咁你炒高個股價先有得吸水㗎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嚟講咧，就錢多咧，暫時嚟講咧，我又唔睇得太淡，即係香港錢多暫時。咁另外咧就係呢個貨幣呢個 A 股啊，係00000係5個零嘅1，但係咧上證指數嚟講咧就跌25點，咁咧就落翻嚟呢度上落啦，睇嚟可能上落，然之後再揾位先突破啦，甚至乎可以落低啲再上落都有可能。呢個係要睇睇佢點搞，睇下嗰啲人對於個關稅嗰個理解同埋嗰個睇法。而家喺度 price in 緊個關稅，啲人係有少少驚咧關稅過高而家，因為之前好多人 expect 30%，咁而家變咗 double 呢個咧就係點解個市要跌嘅原因。咁個影響都係有啊，咁我諗有好多廠都會遷去越南啊，或者即係其他地方啦，或者係甚至去有啲去愛爾蘭啊、英國都有，因為英國平嘛關稅。而家有咁嘅公司啊，咁當然有啲咪英國去倫敦啦，大佬啊，因為怕去啲咁嘅山卡拉啦，梗係。但係你嗰邊咧就唔可以做啲勞工密集嘅嘢，你做嗰啲其他嘢啦。即係你而家好多咧係即係好簡單嘅 manufacturing 啦，或者一啲高檔嘅即係醫藥嘅 manufacturing 啦。不過好多醫藥嘅 manufacturing 都去咗愛爾蘭啊。咁嗱，呢個咧就係深證成指啦。深證咧有機會咧呢度上落再升啦，都係而家暫時維持呢個先。但係呢幾日都會差啲嘅嚇，因為受關稅影響。不過佢跌得算唔多啊，即係個反應唔係話嘭一聲嗰啲咁樣，有一支大陰燭落嚟，已經唔係嗰種。所以我覺得反而嚟講咧，你暫時唔使太過驚字咧，就係雖然嗰個結果唔係咁好，但係咧亦未必一定係太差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佢係30% 關稅嘅話，個市啊繼續升啦嚇，因為之前 price in 緊啦。399006深圳創業板嚟講，都係沿住我呢條線，似乎都係咁樣行，會落嚟調整，然之後先至再揾位升，可能做2個勾咁樣咁嘅狀態啦嚇。嗱，你睇睇個別嘅股票咧，睇睇同我哋所講，Tony Sir個人嘅心得，就唔係買入賣出嘅邀約或者建議你啦。同學應該按照自己風險尺度進行投資。股票價格可升可跌，同學有機會損失部分或者全部本金。嗱，騰訊都係一樣，我認為佢都係做一個蛇仔然後先再升嘅，仍然維持咧547個目標。咁咧嗱，佢有機會係咁樣。係呢度即係做咁樣先再升過，咁會唔會低好多啊？呢度會唔會挫落嚟啊？咁嗱，有嗰個機會，但係我仍然維持佢今年過呢個位。另外咧就係9988阿里巴巴咧，暫時嚟講都係差。我哋個 BAT 信號咧嚟到呢度咧有些少跌穿咗呢個位，睇下今日會唔會穿啊？如果穿咗嘅話，都係麻煩啲，但係都係照揸嘅嚇，佢都唔會衰得好緊要，最多都係落翻嚟呢啲位啦。但我覺得唔會低過呢度，唔會低過呢條線。你落翻嚟呢度嘅時候咧，就上翻嚟，即係呢條斜線應該唔會差過啦嚇。咁應該都最後都會上得翻去。嗱，另外咧就係3690啦，3690美團咧。就比我想象中差，但係咧就20天線暫時都有 support 嘅，可以等多陣，照揸住先睇多1-2日先。如果衰咗嘅話，就先再走咯。唯有9618咧都係，似乎咧又係佢上落冇落翻嚟咧，又冇乜動力，咁咧就
跌穿咗呢個陽燭底就衰咗。咁通常咧咁樣跌穿咗咧，我哋都閃咗先，又係輸咗少少嘅話，咁咧就可以選擇走咗先。其實呢個9618，因為跌穿咗個陽燭底嘅，即係呢支陽燭底啊跌穿咗。今日嗱，如果收市而家都差唔多係咁咧，其實應該要閃咗先，然之後咧再低啲再買翻。咁但係即係往後都會升嘅，只不過係你要捱咯，可能。咁另外咧就係呢個1810小米啦，1810小米咧都係上落市，似乎上落市。今次會唔會有跌低些少再上咧？咁有咁嘅可能，但係咧最終我都覺得佢會升啦。另外咧就係981都係嘅，其實佢先落37，佢而家 on the way 落37先嘅，或者係37睇下冇得頂啦。如果冇得頂就懟落去唔知啦。但係而家先睇37呢個位先啦，好冇？佢仲未有得買嘅，而家唔得嘅。另外1024啦，快手咧就幾好嘅，其實佢希望佢落翻條20天線咧，你就可以考慮 BAT 佢啊。另外咧9626啦，9626咧就 Bilibili 嘅都係一樣啦，可以即係等佢落翻條20天線啊，或者落翻個陽燭底若唔穿嘅話咧，又可以買佢啦。另外咧就係呢個2382，呢個咧反而可能就係對於關稅嘅最 sensitive， 差唔多係2382咧。由於關稅想象中多咧，嗰啲 iPhone 啊或者係手機啊咁，所以導致咧可能會買少咗。呢度可能真係要落翻嚟呢一條位，或者甚至呢度位60蚊左右，可能落翻去60蚊左右，然後再升過，即係起碼要消化一輪呢個消息先，但係又唔會完全扭轉晒呢個市嘅。嗱，1478咧，我仍然都係話佢升嘅，雖然個關稅係勁，因為個關稅嚟講都影響到嘅，但係影響嘅，如果美國嗰啲人民仍然都係不斷買 iPhone。買呢個手機嘅時，因為佢經濟冇差嘛，而且咧佢不斷嗰個貿易個財政赤字一路去亂瀉啊嘛，咁其實等於佢哋自己再揞多啲錢出嚟，欠多啲債嚟買嘅啫。咁所以嚟講，短暫嚟講呢啲都未有事，一個邏輯我而家覺得係咁樣，即係佢唔係慳住啊嘛，佢係照瀉。咁但係肥少啲或者你啲嘢貴咗買少咗咁咯。咁另外咧就係呢個1800中交建啊，中交建嚟講冇乜問題喎，呢啲受貿易戰影響又唔係好大，所以都係一個正在升算啦390都係升啦即係我仍然都維持升都係因為呢啲都係防守性嘅，屬於939都係屬於防守性，你見到跌都唔多咁就照揸啦，即係呢啲都冇乜影響，暫時嚟講1398工商銀行都會回啲啦，然後再升啦都係暫時都係咁，但係咧就941中移動咧，中移動都係冇乜大問題。都係喺度搞下，都唔跌得穿呢啲位咧，就升啦。然之後咧就係238平保啦。你見咧個市跌咧，佢哋都好硬淨嘅呢扎嘢，頭先嗰扎嘢。但係平保我諗要回啦，回啲啦，回完之後再升啦，係嘛？因為個 A 股差咧，佢都會連累佢嘅966咧就係都係一樣啦。而家嚟到呢度可能要回啦，咁你睇下要唔要？減持部分咧落翻嚟20天線或者點再買咯，即係嚟翻呢啲位再買都可以或者佢呢一陣升完咧，佢落嚟再升你自己可以走位啊嘛。咁但係咧就如果中長線嚟講都就 OK 嘅。咁而呢個咧就係2601，我覺得好睇好嘅，佢已經升穿咗呢一個位咧，佢都再升噶啦再升。咁另外1299咧。佢趁呢個回調咧，如果有嘅話咧，你係買入嘅 ，OK。但係等佢跌多啲先，話俾你聽邊度買啦，到時
388嚟講都係啦。如果有些少回調嘅話，都係買入嘅，但係唔調得好多噶啦，都係調呢度380幾、390蚊嘅最多，唔跌10%都跌唔到應該。咁嗱，而最終佢會去港交所去到500蚊以上。另外咧就係175吉利啦，呢個都係即係比較緊要啲跌得。咁去到16個幾咁點啊？都係唔會跌得低過呢啲啊，唔會跌得低過呢啲，都 OK 嘅，可以再即係呢個跌完之後咧，呢個輾轉會升翻上嚟嘅，只不過耐啲啫。另外咧就係1211啦，1211拆細咗啦，已經拆細咗之後咧，佢應該喺呢啲位置啊都有啲 support 嘅震盪之後咧，上落完之後咧都會有升嘅，可能上落耐啲咧會比較，我對佢有信心喺度，始終佢都係行業嘅領先嚇，暫時。另外咧就係呢個2333長城嚟講咧就都冇乜好大礙嘅嚇，可能會回調多些少咧。如果你要 BAT 嘅都可以少住嘅，如果落翻嚟呢啲位11個幾，呢度震盪完之後都係升嘅幾乎。但係由於即係關稅戰又有即係汽車有價格戰咁，佢比較難升啲，要買我都唔係揀呢隻嘅。我都係揀比亞迪或者吉利算啦。另外咧就係嗰個嘅2269藥明生物，藥明生物咧就都係好強咯嚇，挑戰高位啦已經，咁啊照揸就得噶啦。另外咧2359咧就係呢個藥明康德。藥明康德都係升嘅格嚟嘅，都唔使理佢啊，照升。醫藥股 OK 睇好啊嚇，好多生物科技都升好多啊。咁但係我哋攞一隻，我介紹一隻藥明生物啦，係一隻啊。咁嗱，JD Health 啊，即係呢個京東健康咧都 OK 嘅啦，照揸嘅，冇乜問題啊。啲健康股啊，暫時嚟講咧都 OK。嗱，我哋今日講住呢度先。我認為咧個市咧會調整，但係咧未必調得太多啊。咁呢個咧就同學係即係按住你自己風險尺度咧嚟到持貨得啦。即係你唔好瞓身啊，但係咧就亦都唔需要係太驚嚇。我哋今日講住呢度先，下個禮拜一再同大家分析下。